30歲開始學琴其實好過4歲就學。我教咗15年鋼琴，講句真話俾你聽，你係咪覺得自己太老、手指硬、學嘢慢過啲細路？網上面嗰啲天才兒童片睇得多，你就以為學琴係細路嘅專利。實際上嗰啲天才兒童佔成個人口只係0.001%，嗰啲幻覺嚟㗎。其實你啲手指咧一啲都唔硬，你個腦咧仲比佢哋成熟好多。細路咧係靠每日機械式咁樣練啦，你唔使，你識得邏輯分析，識得方法。同一首歌你用啱方法，你就學得快過細路。第二樣嘢，你比細路係更加想學，呢個唔係被逼，係你自願㗎。你好忙嘅時候，你都願意抽時間喺個琴面前度練習。呢一份動力咧，小朋友係冇嘅。真正嘅優勢係第三樣嘢，就係無論如何，小朋友都追唔到嘅。我有個成年嘅學生啦，30幾歲先嚟學琴，去彈一首慢歌，技術上咧有啲瑕疵嘅，但係佢彈出嚟嗰份情感咧，令到我即係喺度諗緊你係咪有咩心事呢？呢個情緒嘅表達咧，同小朋友係完全唔同嘅。你叫一個8歲嘅小朋友叫佢彈啦，佢彈唔出嗰份情感㗎，因為佢未試過失戀，唔知咩係生離死別，亦都未試過喺半夜3更諗起自己一啲後悔嘅決定。音樂嘅核心咧，從來都唔係手指可以喐得幾快，係你彈落去嗰個音有冇重量。你嘅音係用你幾十年領悟出嚟嘅，所以唔好覺得話我太老啦。你隻手背後係細路冇嘅嘢，就係你心裏面嘅說話。琴就係你講嘢嘅方式。你彈過最感動嘅一首歌係邊首啊？留言話我知。